Hello，今日嚟到呢間6房8廁全套廁嘅 Pool Villa，位置喺中天附近啦。佢就全套廁同埋有卡拉 OK 房嘅，咁不過就冇波台同埋冇上滑梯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慢慢行入去睇下間屋先。咁呢間屋個樓底好高嘅，同埋好闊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先。咁燒烤爐啊，基本嘅嘢都會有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個廳先。嗱，佢個樓底係真係好高嘅。中間有張圓形嘅飯台啦。咁呢一間有個特別之處就係佢應該係可以喺室內食煙嘅。咁呢個就好少有嘅，因為通常會搞到啲窗簾啊好臭，佢哋都唔會俾喺室內食煙。咁但係呢間就可以喺室內食煙，因為我見到每一間房裏邊咧都有個煙灰缸。係啦，好，呢個就係個爐啦，就用 gas 爐啊，基本嘅嘢都會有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下個廳先。咁佢呢度都有拖鞋俾你嘅。6間房，每一間房都係得1張雙人床，仲有一個秘密嘅地方。咁但係咧，嗱我自己就即係咁講啦，一去黐住啲民居咧，其實呢樣嘢就唔合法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要玩嘅時候咧，就最好推埋啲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埋間屋先。咁呢個係一個樓底好高嘅 villa， 你睇下佢周圍都有呢個煙灰缸。咁地下咧就會有一個廁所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卡拉 OK 房。而呢一系列嘅屋咧，佢嗰個賣點其實都係卡拉 OK。佢整到嗰啲卡拉 OK 房係好靚啊，開晒燈啊，同埋連骰盅都有嘅。咁佢仲可以校啲燈嘅顏色啦，咁你哋慢慢研究下啦。咁呢個就都有煙灰缸，都可以喺度食煙嘅。咁呢啲掣你都要，我都唔知咩嚟，研究下啦嚇。咁我哋而家上去，咁地下就冇房噶啦呢一間屋。咁我哋而家上去樓上嘅房睇下先。咁呢個自動感應嘅燈，你睇下都幾得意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1樓，1樓有幾多間房咧？有2間房嗱，俾你睇下間屋，係真係好闊、好大、好高嘅。好，樓上1樓嘅第一間房，1張雙人床，其實間隔大家都會差唔多。我唔記得咗幾多間房有浴缸，我哋慢慢行。嗱，床頭都有呢個煙灰缸。好。咁呢個第一間房都有個浴缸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第2間房。第2間房有張梳化仔啦，有張雙人床啦。嗱，又係有個煙灰缸喺度。咁同埋有自己嘅套廁浴缸。哇！呢張凳好舒服嘅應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樓上，咁樓上就會有4間房嘅。嗱，睇燈，夜晚行唔怕仆親。嗱，咁4間房就會喺晒第3層。咁全部房都係1張雙人床㗎啦。咁因為咧，所有屋如果近民居嘅話咧，咁夜晚其實基本上就唔可以喺出邊開 party 太嘈啊。通常10點零11點啦，喺屋裏邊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就樓上嘅第2間房，1張雙人床啦，自己嘅套廁。呢個就冇浴缸啦。好。跟住就樓上嘅第3間都係1張雙人床啦，自己嘅套廁。呢間去咗未啊？去咗，我而家last一間啦。好，而家係last一間，都係1張雙人床啦。嗱，全部都有煙灰缸喺床頭。
同埋自己嘅套廁嘅。好，咁我落下邊嗰一層影多次間屋俾你睇，咁我哋就陣間去第二間 villa 再睇。咁呢一間係一間6房8廁全套廁，位置大約係中天嘅 pool villa。嗱，呢間屋樓底係好高好大嘅，個泳池都 OK。好啦，咁陣間見，拜拜。